那些會聽不會寫的粵語。你是不是全部都要啊？你係咪冚唪唥都要晒啊？你買這麼多雜七雜八的東西，房間哪裡裝得下？你買乜嘢買咁多臨枕嘢啊？交租得落咩？梗係得啦！我揾嘅全屋定製，收納力直接拉滿啊 ！Hello 老細，我係 Louise。生活中咁多臨枕嘢，想冚唪唥收埋晒，收納一定要夠。今日咧呢個公屋玄關就有3組高身櫃，加埋一扇暗門啊！喺門上咧仲有吊櫃，儲物空間直接翻倍。靠門側嘅多功能玄關櫃超實用，喺次淨衣區咧係搭配咗一個垂直嘅衣通啦，外套包包隨手掛就唔使亂擺。咁喺下邊啊，我哋仲嵌住咗一個可以抽拉嘅活動凳，拉出嚟咧仲可以揭開收納，一凳多用。咁喺中間啦，我哋都係做咗一個 I100嘅大圓角㗎，就唔驚撞雨啦，仲可以當扶手一撐就起身，細心到爆。估下邊邊係牆，邊邊係門？其實咧根本就冇牆，呢度咧係一個雙開門嘅高身儲物櫃嚟嘅，入邊咧係打通晒嘅，每個角落都冇浪費嘅噃。咁我哋嚟到呢一邊咧，暗門一推開關，直通臥室，出邊平平整整，係完全睇唔出嘅。最後嘅呢一個餐邊櫃咧係有一個大嘅開放格，多個儲物櫃，仲藏住一個嵌入式嘅摺疊餐台，一個人都可以輕鬆搞掂，收埋咧唔會阻住走動，廳房即刻鬆動晒，細單位必備神器。今次分享咧就到呢一度啦，仲有咩裝修煩惱想搞掂，記得關注我哋，留言埋俾我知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